唔得？好啦，跟住就去到嚟呢一度啦，第29 part 啦。嗱，我哋而家見呢個 PCFI 同埋 SFX 啦，畫得 OK 特別啦。咁但係我哋呢個就係個 electron diagram 嚟嘅，咁你得閒就吸啦，得閒我遲啲先吸啦。咁嗱，你見到呢個，即係你見到個 electron diagram 係咁畫法，但係有人就會問啦 ，PCFI 同埋 SFX 真正佢嘅 spatial arrangement， 即係話佢本身壓嘅位係咪咁壓法咧？即係話呢個 PCL 同埋呢個 PCL 係咪真係就咁72度角咧咁樣？係啦，同埋呢個係咪又真係60度咁逼咧咁樣？就唔係㗎嘛，大家知道 electron diagram 就純粹係大家喺呢個 two dimensional， 即係純粹一個兩個平面嘅時候先畫出嚟嘅東西。其實大家係從來冇懷疑過佢 3D 係點嘅樣㗎嘛。所以呢一 part 咧要學嘅咧就要學翻佢究竟點樣畫佢嘅 3D 嘅 structure 啦。咁啊點樣畫翻佢嘅 3D structure？ 即係平時指向入、指向出嗰啲東西，得唔得？好啦，就係咁樣啫。我哋要學嘅基本上係得幾個嘅啫，由193頁直至到去到194頁嘅東西。OK， 6個 example。嗱，呢個6個 example 係 for 你今年嘅啫。嗱，咩意思咧？即係話，除非 touch wood 你係重讀，係啦。如果你重讀嘅話咧，就唔止6個啦。即係下年嗰屆就唔止6個嘅，係啦。咁你自己小心啲啦。OK， 好啦，咁睇翻啦。咁做咩咧？咁樣 BF3 先啦。未講 BF3 點畫之前，留意幾樣嘢，就係話究竟諗清楚啦。如果假設你可以揀背咗6個 structure 冇所謂嘅，但係如果你想知道點樣真係畫翻個 electronic， 即係想畫翻個 3D structure 嘅話，你要問自己一個問題：邊一樣嘢係個 central atom 咧？邊個 atom 係要擺中間嘅？問清楚呢一件事。點睇邊隻 atom 係擺中間咧？其實好簡單嘅啫。第一件事你見到啦，如果佢係方多過一個 bond 嘅，就應該係 central atom 㗎啦。方多過一個 bond 應該係 central atom。OK， 咁例如你見到啦，唔可能嘅嘢係包括 H 啦同 F 啦。F group 7係冇可能㗎啦。group 7嘅嘢係冇可能做多過一個 bond 嘅，因為287變280㗎啦嘛，佢冇可能生2個 bond 出嚟㗎嘛，得㗎嘛係咪？所以咁嘅時候 F 係冇可能做到 central atom 啦。跟住 H 都係啦，因為 H 係1變2啫嘛，都唔可以生2個 bond 甚至3個 bond 係唔得嘅。咁希望大家知道咗呢樣嘢啦。知道咗之後，咁做咩咧？就話俾你知，所有嘅 central atom 係可以 stable， 可以唔 stable 㗎，即係之前嘅東西啦。嗱，而家去到193頁中間嗰度啦 ，central atom 係可以 alternate， 可以唔 alternate， 可以細個 alternate 都得，但係圍住佢嘅嘢係一定要 alternate 嘅，得唔得？我哋基本上靠咧就係靠住圍住佢嘅 atom 嘅 stability， 因為我知道圍住佢一定 stable 嘛，圍住佢 stable， 所以咁嘅時候就靠住圍住佢嘅嘢嚟去 determine 翻究竟個 central atom 係 alternate 啦，唔係 alternate 啦，定係如何啦，咁樣啦。好，用 BF3 做例子。首先問翻自己一個問題，邊個係 central atom？ 咁好明顯啦 ，F 唔係啊嘛，講咗，即係 B 係啦。得唔得？即係話 B 係可以 stable 可以唔 stable 㗎啦，但係 F 係一定要 stable。好，睇睇咯噃。波羅本身有3粒電子。嗱，呢一度寫嘅東西係純粹你個腦應該會諗到嘅東西，係啦。考試嘅時候係可以唔使寫呢一堆嘢嘅，要只係獲得個 structure 就 OK 1分冇㗎啦，得唔得？但係唔好諗錯。咁好啦，跟住去到 F 啦 ，F27變200，即係話一個 F 只會做一個 single bond。唔得。嗱，睇睇咯噃，一個 F share 1粒電子，3個 F share 3粒電子，波羅只係得3粒電子，即係話 F share 嘅電子嘅數目啱啱就同波羅 share 嘅電子嘅數目係啱啱好一樣嘅，係咪？即係話波羅係冇電子剩低㗎啦。收到呢句説話，咁所以咁嘅時候係唔需要畫 lone pair。得唔得？提翻大家呢一度係唔使畫 lone pair，唔好亂嚟。OK， 咁所以咁嘅時候呢個波羅咧，只係有3對嘅 bond pair electrons 嘅啫，3對嘅 bond pair electrons。咁好簡單，就將呢個 bond pair electrons 盡量畫散啲就得㗎啦。咁點畫得最散咧？即係畫得最闊咧，整個三角形出嚟咯。得唔得？
好，繼續。嗱，咁而家你見到啦，畫好晒啦，係咪？咁呢一個點形容佢咧？你而家見到明顯地呢個 molecule 係圍咗一個三角形出嚟嘅，三角形喺一個平面上面 trigonal planar。嗱，三角形啦 trigonal 啦，平面 planar 啦，就咁嘅啫，得唔得？呢個係第一個識畫啊嘛，嗱記住啊，6個都識畫啊 ，OK， 好，第二個就去到 CH4 啦。C 4粒電子 ，C 係要擺4粒電子出嚟啫 ，H 有4個，各自各都係做 single bond， 得唔得？嗱 H 冇得講啦，一定做 single bond 嘅啦，冇得拗㗎啦 ，OK。好啦，各自各做 single bond。咁你而家見到啦，一個 H share 一粒電子，4粒 H 自然 share 4粒電子 ，carbon 而家都只係得4粒電子，即係話 C 同 H 咁樣 share 法之下，又係冇 lone pair 嘅，咁但係冇 lone pair 㗎。咁即係話我只要將呢4個就係分到最散就得㗎啦。嗱，咁好多人咧成日都會覺得，哦，以前我哋好興咁話㗎嘛，咁啦。嗱，我哋以前貪方便畫 structural formula 嘅時候就咁畫嘅啫，但係而家冇呢支歌仔唱啦，因為真正大家知道原來 CH bond 係唔止90度咁逼嘅，所以咁嘅時候畫嘅時候就咁畫法啦。嗱，留意睇清楚，4個 bond 頭兩個係直線嚟嘅，講錯咗唔係直線，頭兩個係實線嚟嘅，實線 OK 係啦，咁。第三個，嗱留意下呢個 bond 三角形嚟嘅，實心唔該。OK， 呢個就係大家成日都話嘅 pointing， 即係 pointing out of paper 嘅東西啦。呢個就呢個 bond 就叫做寫好啲。呢個就係平時大家話指出去嘅 bond 就叫做 pointing out of paper 嘅東西啦，得唔得？嗱，因為跟翻109.5度啦，所以咁嘅時候，第一個 bond 係喺個平面喺個紙上面嘅，咁只要扭翻109.5度嘅時候，照計係應該喺張紙出面㗎啦，所以呢一個係 pointing out of paper。但係再擰多109.5度嘅時候咧，第4個 bond 係指入㗎啦。留意呢個並唔係省略號啊，唔好3點，係啦。你見到啦，係有翻少少長度㗎，唔該。呢個就叫做 pointing into paper 啦。嗱，點解我呢一度要捉得咁嚴咧？因為呢一個好多人都會以為扯4個 bond 是但下都得啦，一係4支棍算，一係就擺錯晒啲位，唔好亂嚟啊！係啦，係得呢一個畫法嘅啫。OK， 跟住啦，4個 H 啦。唔得，唔得，好，繼續，跟住就到第3個啦。第3個 PCl5 基本上都咁做下嘅啫。Phosphorus 5粒電子 ，Cl 有5個，好彩你各自各都係做 single bond， 係啦，各自各都係做 single bond。同樣嘅一句説話 ，Cl 啦，一個 Cl 就 share 1粒電子，5個 Cl share 5粒電子 ，Phosphorus 咁啱都係5粒電子，所以咁嘅時候 Phosphorus 依然都係冇呢個 lone pair 嘅，冇 lone pair。5對 electron pair， 咁點擺法咧？咁樣就睇埋落去啦。咁照計我哋就唔會72度嘅，點排法咧？第一個 bond 同第二個 bond 打直嘅，真係直線嚟嘅。第3條橫線嚟㗎，剩翻第4同第5條啫。嗱，因為呢一度 Cl 呢個 PCl bond 係要扭120度就到嚟呢一度嘅，即係呢一個斷估都喺張紙出面㗎啦。唔該，就係一個實心嘅三角形 Cl。
得唔得？最後呢個 PCL bond 再調翻轉數翻120度，佢就會喺張紙入邊㗎啦，又係一個類似省略號嘅東西 PCL bond， 不過紙入邊嘅，咁就完啦。得。好，跟住到第4個 example 啦 ，SFX 啦。嗱 ，SFX 玩法完全一樣嘅啫，都係咁嘅啫，6粒電子，跟住有6個 F 喎。又係嗰句啦 ，F 只係做一個 bond， 即係做一個 single bond。咁6粒 F 嘅話就6粒電子，即係 share 6粒電子啦。S 都係得6粒電子，即係又係冇lone pair啦。咁照排啦，跟住排嘅方法咧，同呢個有啲似，同呢個有啲似。點排法咧 ？SF 頭兩個都係咁擺法，頭兩個都係擺上下，剩翻嗰4個咧點擺法咧？啲人會諗住十字架咁擺都唔得嘅，交叉咁擺係咁樣擺啊，咁樣。嗱，唔好話住咁擺法，但係因為你見到啦，呢兩個係出嘅，呢兩個係入㗎，咁先啱㗎。頭4個應該冇乜問題啦。哦，俾人啊，俾人。我哋好。得啦，你啱啱講嘅嘢我哋錄音㗎啦。好，繼續啦。嗱，啱啱我哋講咗話，全部都係有窿，全部都係冇窿 pair 嘅東西啦，係啦，全部都係冇窿 pair 嘅東西啦。開始要講有窿 pair 嘅嘢啦，就係呢一個 H2O 啦。嗱，有咩特別咧？雖然 H 係寫先啦，雖然 H 係寫先，但係真正做 center atom 嘅其實係 O 嚟㗎，係 O 嚟嘅。咁 O 今次有6粒電子啦。咁啦，6粒電子。咁但係 H 只係得2個啫，一個 H share 1粒電子，兩個 H share 2粒電子，即係話。今次 H share 嘅電子嘅數目同 O 自己有嘅電子嘅數目唔同啦，唔同嘅。咁點算咧？即係話剩翻4粒電子喎，剩翻4粒電子，咁就只能夠做 lone pair electrons 啦。咁點做 lone pair electrons 啊？唯有係咁樣一對，咁樣一對咯，得唔得？咁做法啫。好，繼續。而家你見到嘅東西。而家你見到嘅東西好似有4對嘅嘢咁樣啦，不過今次係2對係 bond pair electrons， 2對係 lone pair electrons 咁解法。佢嘅畫法有啲似 CH4， 嗱我用翻 CH4 做比較啊，呢個係 CH4。好啦 ，H2 嘅畫法同佢有啲似喺邊度咧？嗱，你一係就咁畫 lone pair 擺呢度，第2個。第3個、第4個，有人咁畫嘅，但係大家睇落去好似同你本書有啲唔同喎，因為平時大家本書咧係咁畫法㗎，係將個 O 佢將個 lone pair 1、2呢兩個 lone pair 擺咗喺指出同指入個位㗎，指出同指入個位。指出同指入個位咧，因為而家唔係做 bonding， 佢唔係 single bond 嚟嘅，得唔得？嗱，我講清楚啲啊，呢個指出同指入 pointing out of paper 同埋 pointing into paper 呢一個 bond 只係 for single bond 嘅啫，只係 for single bond， 就算有 double bond 都唔使咁做㗎啦，更加唔好講 lone pair 啦。所以咁嘅時候，呢個 lone pair 係唔使寫指出 lone pair 同埋指入 lone pair 嘅，所以就咁畫個 lone pair 就算㗎啦，得唔得？呢個應該你平時見開嘅。但係你可能都甚至覺得唔係喎，平時見開個樣唔係咁嘅喎，因為你知再將佢扭一扭轉頭嘅時候就變成咁㗎啦。我諗呢個應該順眼好多啦，係咪？
係啦，就係咁啫，三個都啱嘅。好，到最後一個啦。到最後一個啦，哎呀，我褪過咗添，我應該講啲 NX3 先啦，唔緊要啦，算啦，大家應該唔介意嘅。好啦，好啦 ，NX3 就呢一個啦。嗱，有咩特別咧？咁樣係啦，有咩特別咧？你見到啦 ，N 有5粒電子，但係 X 只得3個啫，即係話又係剩翻一個啦，剩翻一個。即係剩翻2粒電子 group 埋一齊變成 lone pair electrons， 咁啊 group 埋一齊變成 lone pair electrons。而家你見到啦，3對嘅 bond pair， 1對嘅 lone pair， 畫法同呢個有啲似，同 CH4 又有啲似㗎。我將呢一個第一個 bond 變成 lone pair， 第二個同第三個同第四個照抄。咁呢個就係 ammonia 嘅 molecule 啦。咁得，搞掂啊嘛，識畫3、2、1 OK 啦，係咪？好啦，等等畫多陣先。嗱，去到呢度應該知發生咩事啦，跟住睇埋樓下個表啦。嗱，啱啱你發覺到我講下嘅時候咧，突然之間唔知點解畫完之後冇講到俾你知佢個形狀係點嘅東西，一次過講啦喺呢一度。嗱，你會見到嘅就去到最底嘅194頁有個 summary 嗰個表嘅。嗱，基本上你要學嘅咧係學呢6隻嘅啫，冇㗎啦，你先嚟就剩得呢6隻嘅啫。如果有第7隻嘅話，基本上係純粹你老師就考你嘅啫，得唔得？冇㗎啦。咁嗱，你而家見到啦，就係話。見到就係話，咦點解個排法咁特別嘅咧？第一件事，你會見到第1行嗰度寫咗一樣嘢叫做 electron pair 嘅，就叫做 electron pair。咩叫做 electron pair 咧？呢度純粹打咗個新嘅聽俾大家。electron pair 嘅意思就係話 bond pair 加 lone pair 就叫做 electron pair， 得唔得 ？bond pair 加 lone pair 就叫做 electron pair。OK， 好啦，有咩特別啊？假設如果而家有3對嘅 electron pair，3對 electron pair， 而係冇 lone pair 嘅話，即係全部3對都係 bond pair electron 嘅話，我哋第一個例子就係 BF3 啦，個 shape 話咗俾你知啦 ，trigonal planar。好啦，如果係4對嘅 electron pair 嘅話，而係冇 lone pair 的話，就去到 6-4 啦 ，6-4 啦 ，tetrahedral 啦 ，tetrahedral 之後。如果係4對 electron pair， 不過係入面有1對 lone pair 嘅話，即係話3對 bond pair， 1對 lone pair 嘅話，留意個名唔同咗㗎啦，唔再叫做 tetrahedral 㗎啦，唔再叫 tetrahedral， 就跟翻佢個名叫翻 trigonal bipyramidal 㗎啦。點解？因為圍住一樣嘢嘅 shape 咧，只係跟住 bond pair 咁樣圍嘅啫，得唔得？佢只係跟住 bond pair 咁圍嘅啫。lone pair 係唔使睇嘅，得唔得 ？lone pair 唔睇㗎，得唔得？有問題？收到啊嘛，就係咁。咁所以咁嘅時候就係咁嘅東西啦。OK， 所以係唔跟 tetrahedral 嘅，有問題？收到啊嘛。好，繼續 H2O 啦 ，H2O 我哋基本上都係咁睇法嘅啫。呢一個位，我擰翻轉180度嘅時候，你就會見到係 V shape 啦，得唔得？你就會見到 V shape 啦，有問題 ？OK 嘛？完。得唔得？收到啦。再落啦，第5對嘅 electron pair 而係冇 lone pair 嘅時候 ，PCl5。咁留意啦 ，PCl5 嗰個 naming 係即係個 shape 叫做 trigonal bipyramidal 嘅，唔好同 ammonia 嗰個 trigonal pyramidal 搞錯啊！一個有敗，一個冇敗㗎，留意清楚。OK， 收到嘛？一個有敗，一個冇敗嘅，冇錯啊。最後一個就係 SF6 啦 ，SF6 octahedral 嚟嘅。同 tetra 唔同㗎啦，係 octa 嚟嘅呢個3分島6隻啫，記得6隻嘅 shape 點畫，同埋佢本身佢個 shape 就得啦，佢個 shape 個名要識寫啊。OK， 咁呢一課就完㗎啦，再去下一課30啦，就去到第190頁。